呢條天河石幫我賺咗1萬，呢條天河石幫我賺咗10萬啊，唔得啦，我要俾佢休息下啦，因為點解啦？佢要叉電啊！嗱，五行水晶唔係亂穿就有效噶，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。如果你想知道邊種五行適合你，上嚟 Peter Sir，我幫你計。今日咧 Peter Sir 要再同大家講講天河石啦。天河石咧係一種好運之石，充滿希望嘅水晶。好啦，其實 Peter Sir 之前有講過噶，我教咗好多 fans 啊，天河石配上列木里亞水晶袋喺袋，好多 fans 點講呢個大獲全勝啊，呢個賭錢啊，我先喺度再講啊。Peter Sir 咧話小賭怡情啊，我唔係叫你哋咧一定要大賭啊，玩下 OK 啊。Peter Sir 亦都收唔少嘅禮物。好啦，就用呢個方法。原來係咁樣喎。天河石記住啊，你同呢個配搭咧，贏咗呢一啲錢或者攞咗啲好運嘅時候咧，唔該唔好再用啊。點啊？你要放上去一啲晶族啊，俾佢叉電咁樣，唔可以再用。好啦，如果你真係話唔係，我想繼續 lucky 咧，你唯有繼續要再去買個另一條天河石配翻上去咁樣，千祈唔好用。如果你再用咧，係會反效果。我有一個少少比喻，大家有冇聽過漫畫龍珠啊？當啲龍珠咧吸收咗啲能量，扯晒，太過扯咧，佢就會變成咗一種負能量噶咯，就啱啱相反。所以呢個道理大家要知。如果係令到你好運嘅，好，跟住唔好再用，擺喺度充電。咁樣你再另外買一條咧，咁樣繼續落去咧，先至係可以令到你嘅運不斷持續噶。